準備一個畫碟，裏邊會有墨水啦，亦都準備兩隻顏色，一隻係黃色，一隻係藍色。咁咧，同學亦都可以去文具店買呢一款嘅中國畫顏料。呢一款係有12色，係細款嘅。咁亦都可以買大盒裝。如果屋企咧係冇呢個顏料，我亦都可以用廣告材。毛筆咧，我哋就會用螺毛啦。呢啲係螺毛筆，中螺毛同大螺毛。咁啊，亦都係要準備1盎水。咁攞嚟咧係控制淡墨同濃墨。咁當然亦都要準備紙巾啦，攞嚟索水。好，咁我哋就開始啦。粟米嘅畫法好簡單，我哋咧先係畫咗個粟米嘅外形先。如果啲墨濃得滯，我哋就可以淡啲，先勾畫咗個粟米嘅外形先，輪廓。呢個係粟米嘅葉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好輕嘅墨去勾畫一陣間我哋想畫嘅粟米粒。睇到塊葉咧，我哋有啲紋嘅。同學有冇食過粟米咧？少少係翹咗喺度，翹起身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好細緻咁去畫每一粒嘅粟米。嘅時候就唔係真係好似畫圓圈咁喎。有啲咧係跨半個圈。心急喎。我哋咧喺呢啲位兩粒粟米之間就起下一粒，就唔好咧排得好整齊，如果唔係就冇嗰個層次感㗎啦。
畫啲粟米鬚，支筆叉開少少，有啲深有啲淺。少少水，畫啲粟米粒，但又係要好小心，慢慢逐粒逐粒。跟唔跟到呢？跟唔到可以間重複再睇嘅影片。黃色，跟住咧，我哋用啲黃色加少少藍色，就會變成墨綠色，或者畫個粟米葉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可以令到呢個粟米係有多啲嘅層次。我哋可以用一個白色，喺每一粒粟米嘅頂點一下白色，咁你變咗睇到每一粒
嘅粟米嘅光點。咁就會有立體感多啲㗎喇。大致上就完成㗎啦，咁咧大家陣間試下畫咯喎。